歡迎進入語言智力單元。手指。手指係咪有10隻手指啊？每個人都有10隻手指啦。finger，睇下啲手指先。哦，伸咗5隻出嚟。腳趾。腳趾啊，每隻腳都有5隻腳趾啦。toe 就係腳趾啦。toe 啊，5隻腳趾啦。身體。身體係咩嚟㗎？body，留意一下，我哋話身體嘅時候係講整個身，包括頭啊、腳啊、乜手啊都齊嘅。但係英文 body 咧，淨係咁軀幹嘅咋，即係講個身體先係唔計手腳頭嗰啲噶。肩膀。肩膀啊，膊頭啦，你個膊頭喺邊度啊？你個膊頭就係肩膀。shoulder 肩膀係人哋個膊頭喺度啊。皮膚。你個皮膚係最大嘅器官，好大個，覆蓋成個身體噶皮膚。skin，摸下 BB 嗰個皮膚先。額頭。額頭，拍個額頭。forehead。forehead 啊，forehead 即係額頭咯。嗱，呢背。背脊背，我哋成日話背脊就係背啦。back，露背裝。拇指。拇指睇唔睇到剔手邊啊？即係手指公咯。thumb 係啦，手指公，撳掣啦。頸。我哋講頸就係前邊或者成條頸，後頸、前頸都包晒。neck 頸。手臂。手掌上邊嗰啲叫做手臂，成隻成隻亦都係武器喎。手掌，有老鼠仔嘅呢隻手。腿。腿即係呢腿腳咯，係咪？腿嗱，呢個大腿、小腿。如果我哋話腳嗰時候包咪腳趾嗰啲啊。拳頭手掌握埋就係拳頭啦。fist 拳頭握到實啦。鬍鬚。鬍鬚，女仔冇鬍鬚，男仔先有鬍鬚嘅。鬍鬚 beard 係咪呢個特別多鬍鬚喺邊度啊？中東嘅人啦，一般嚟講，中國人好少咁多鬍鬚噶。膝蓋下個膝蓋。呢係咪膝蓋啊？呢度佢有啲毛嘅噃。呢個大髀。我的身體。我嘅身體。My body，記得啊！我嘅身體係講緊手腳頭都加晒落去噶。My body 咧就係軀幹呢部分，手腳頭唔計噶。我的鼻子。我的鼻子我個鼻哥啦，鼻子就叫做鼻哥。My nose，只有個鼻哥窿鼻子。C 曹植。C 曹植寫嘅，行7步就寫好呢首詩，其實唔係好難噶，你哋都得啦。意乜嘢啊？兄弟姊妹間唔好相殘，唔好打交。煮豆燃豆萁。紫豆燃豆萁紫豆咧，用啲豆萁嚟到燒喎。以前有啲老師咧就會讀錯噶，紫豆燃豆萁，以為收機灣個機，個機字其實係竹花頭噶，呢個係草花頭，係萁。紫豆燃豆萁，攞啲豆梗嚟燒啊。
豆在釜中泣，豆在釜中泣，豆就喺鑊入邊喊喎。呢個釜字睇下點樣寫，就係鑊嘅意思啦。釜中泣唔係斧頭個斧喎，係鑊嚟噶呢個。本是同根生，本是同根生啊！嗰啲豆，個豆同佢豆梗講，我哋同埋一條根生長出嚟噶嘛。啊，大家兄弟姊妹。相煎何太急，相煎何太急啊！豆梗，你唔好燒到咁急啦！一燒到我喺上面跳跳下，跳跳扎喎，係咪？啊，火喺下邊燒，豆喺上邊煎磨啊！個天文地理歌，看看我太太陽陽可知可知方方向，明月星星已就狀。平地高山分開疆界，沿海汪洋任飄往。睇下太陽，我就知道方向喎。太陽喺東邊升起啊嘛，太陽喺西邊落下啊嘛。係咪真係太陽啊升起落下？其實唔係嘅，喺地球轉過去㗎啫。明月星星已就床，啲明月月亮啦、星星啦，包括太陽在內啦，都係喺床喺宇宙入邊，包括地球都係宇宙入邊。平地高山，有啲平地，有啲高山，分開疆界，國家嘅疆界啦。沿海汪洋，沿海就海好遠嘅地方，汪洋即係洋流咯，洋咯。海洋咯，任你飄往喎，任你去喎。我哋再唱一次啊！看看太陽可知方向，明月星星已就床。平地高山分開疆界，沿海汪洋任飄往。記唔記得頭先嗰首詩啊？我哋讀一次好唔好？子豆言豆萁，豆在釜中泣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親一親，是啦，親好媽媽，親一親，親一親，好媽媽。啊，寫一寫啦，好媽媽。好香呀！好香呀！哎，人都係香噶啦嘛，豬肉都係香嘅，狗肉都係香嘅，咁啊人啲肉都係香嘅，除非你有細菌同埋病毒嘅啫，係咪？親一親，好爸爸，親親好爸爸，好爸爸喎，親下佢先，錫下佢先。啊哈哈，啊哈哈，咩事？做咩哈哈聲？胡子扎嘴巴，胡子揸嘴巴，哎呀，嗰啲胡鬚吉個嘴巴喎。揸嘴巴就係吉個嘴啦。為了孩子大腦不會縮小，影響一影響一生生的智的智力力和和健健康的發展，康的發展。在嬰兒期甚至甚至胎兒期，胎兒期，我我們都有們都有責責任任提供提供良好良好的環環境境刺激。刺激。我哋提供良好嘅環境刺激喎，係咪啊？啲良好嘅環境刺激係咩意思啊？包括咗錫 BB 咯，親 BB 咯，抱 BB 咯，仲有咧教佢睇嘢咯，識字咯。嗱，休斯敦貝勒醫學院研究人員話咧，嬰兒嘅腦部如果得唔到外在嘅環境刺激，腦就會縮細喎，佢嘅腦發展會比同齡嘅細佬哥少2成到3成嘅喎，所以你話 BB 唔使教啊，個腦會縮細個。好啦，語言智力單元跟你說再見啦，語言智力單元跟你講，拜拜。拜拜。